Hi， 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國潮 channel 啦。咁我哋又係嚟到呢一個 Chronoite 嘅總部啊。咁當然又係有手錶要介紹俾大家啦。咁今次咧，佢呢一個酒桶型嘅錶款咧，就一共係有4個唔同嘅顏色嘅。咁就包括咗有呢一個藍砂石啦、隕石面啦，同埋呢一個碳纖維殼嘅錶盤啦。另外一個咧就係用咗銅板，然之後咧再用翻一個高壓咧壓翻啲坑紋出嚟。咁主要佢呢一個坑紋係啲乜嘢嚟嘅咧？就係你睇下似唔似一個月球嘅表面咁樣啦。咁呢個正正就係佢哋今次叫做比較特別嘅一個設計啦，就係用咗呢一個銅板再高壓翻一啲叫月球嘅坑紋。咁而今次喺12點位置咧，呢一個設計咧就係用咗一啲幾何嘅設計。咁但係就咁睇上去咧，我自己就覺得好似呢一個叫做太空月球嘅嗰個探測車嗰個設計咁樣。咁而喺6點位置咧就係呢一個陀飛輪啦。咁而另外啦就係再反翻轉頭呢度睇，咁佢呢個後邊咧就係全手動上鏈嘅一個陀飛輪手錶。咁我哋都可以上鏈俾大家睇下嘅。咁當我上鏈嘅時候咧，你見到佢有個齒輪喺度轉動啦。咁其實就係將呢一個發條管慢慢收緊。咁然之後咧，我放手嘅時候咧，佢有少少回彈嘅。咁其實呢一個回彈咧係做翻一個緩衝，咁就唔會咁容易傷到呢一個陀飛輪嘅機芯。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 Chronoite 佢哋自己本身特別訂製嘅呢一個陀飛輪機芯咧係做得幾好嘅。我哋再同大家講下呢一個近距離咁睇睇呢一個咧就係碳纖維嘅嗰個錶盤啦。咁設計上邊咧基本上都一樣噶啦，但係個顏色上邊咧，今次佢呢一個款咧就用咗一個玫瑰金色去配搭翻呢一個黑色。咁所以咧玫瑰金或者係金色撞黑色咧係真係絕配嘅。咁呢啲咧就叫做比較低調嘅一個戴法啦。嗱，咁如果大家係想要比較出眾啲嘅、比較 sharp 啲嘅，咁啊一定係冇得走噶啦，就一定係全白色。咁佢個錶殼咧，我哋都見到佢做咗一啲層壓嘅唔同嘅紋路啦，咁好似木紋咁樣，有啲黑色，有啲白色。咁呢隻手錶咧就全白色，再配搭翻呢一個錶盤咧就係隕石嘅錶盤。咁而呢一個隕石嘅錶盤上邊咧，我哋都見到佢嘅擺設所有嘅佈局咧都係好對稱㗎。咁包括咗12點位置啦，同埋6點位置啦，佢開窿嘅位咧都做翻個對稱。咁當你睇時間嘅時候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清楚。咁我哋再睇翻呢一個錶盤。嗱，咁其實都係一樣。咁佢錶背咧，呢一個錶殼都係用咗呢一個碳纖維啦，所以咧佢今次都係做翻一 set 咁樣，即係個底同埋個面咧都係做翻一樣嘅。咁大家戴上手嘅時候咧，就唔會覺得好似好叫做好鴛鴦咁樣啦。咁就睇落去就比較舒服啲啦。嗱，咁而最後一個啦，就係呢一個藍砂石。藍砂石咧，我哋睇上去咧就好似一個天空咁樣啦，即係閃靈靈、閃靈靈。咁呢一啲款咧，其實男女都啱戴嘅。咁同埋咧，佢今次嘅呢一個款咧就玩撞色。佢撞色咧就係用黃色撞翻個橙色，然之後咧再撞翻嘅藍色。咁個殼咧就係黑色。咁就用咗4種唔同嘅顏色咧去配搭翻出嚟。咁如果大家係想要低調之中咧，又要叫做比較突出啲咧，咁呢一啲款咧，我諗就應該可以考慮下啦。咁我哋下一集咧再介紹其他嘅款式，關於 Chronoite 嘅有啲唔同嘅新款咧推出俾大家咧，咁就記得留意啦。好，又係時候同大家講再見，拜。